糖尿，我哋點知自己有冇糖尿咧？咁我哋就講下糖尿病嘅症狀喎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好多㗎。不過頭先問咗一條問題，究竟低血糖係咪糖尿病嘅症狀咧？咁而家解釋一次係咪啦？好啦，呢啲咧大部分人都知㗎啦。譬如其實咧大部分人都冇症狀㗎，所以要驗先得㗎。而家見到真係有症狀嘅人就真係少，因為大家咧都會好注意大家健康都會早啲去驗。咁如果真係發展到有症狀咧，咁就會通常咧就無啦啦會輕咗嘅。你唔係減肥，但無啦啦輕咗，無啦啦輕咗之外咧，仲會食多咗嘢嘅，飲多咗水，成日好口渴嘅，好攰嘅，視力咧可能會有啲模糊，可以係短暫性嘅模糊嘅。咁飲多咗水咧，但又真係會多啲去廁所嘅喎，並且咧啲傷口咧愈合比較慢，或者咧多咗一啲感染，啲感染咧比較難好嘅，要多幾日。好啦，講起糖尿病會引致低血糖咧，原來係唔會喎。點解咧？其實一個正常人咧係唔會低血糖㗎，除非係一啲metabolic disease，即係啲呢個荷爾蒙嘅問題。咁其實咧，我講嘅真係唔係覺得有啲低血糖啊，係真係抽血發現係真係低嘅，其實係唔會嘅。咁點解咧？大家成日都講話糖尿會低血糖，其實因為佢哋食咗啲藥啊，某一啲藥唔係隻隻藥都會嘅，係某一啲藥喺某一啲情況先會出現低血糖嘅情況狀況嘅。講嘅唔係淨係覺得啦，係真係抽咗藥真係低。好啦，咁都要診斷㗎，咁大家點知道啲數字係點咧？咁我都簡單解釋下。好啦，糖尿病分糖尿病啦同前期糖尿病，咁分別咧主要就係個 HbA1c，大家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啲病人成日問，呢個咧我哋通常會解釋為過往2至3個月嘅血糖平均數。點解咧？真係有啲病人問我，點解你又知我嘅血糖3個月平均數？確實係喎。咁原來咧，佢用咗一個特別嘅方法咧，知道啲糖咧會黐住啲紅血球㗎。咁啲紅血球嘅代謝大概係2至3個月。咁你驗到嗰啲紅血球裏面嘅血糖咧，就可以知道你平均過2、3個月嘅糖化血色素幾多啦。咁糖化血色素如果超過6.5就真係糖尿病啦，5.7至6.4就係前期糖尿病。咁前期糖尿病係咩咧？就係其實原來佢都有增加一啲併發症風險，並且咧發展成為糖尿病嘅機會咧會增加嘅。咁所以盡快我哋有前期糖尿病就盡快控制啦。尤其是咧嗰個 A1C 高過6嗰啲咧，就特別係有風險嘅。咁空腹血糖我哋有時都會抽啦。如果糖尿病就高過7啦。如果唔空肚抽，隨時抽嘅話咧，就11.1啦。前期糖尿病就5.6至6.9。咁通常咧，如果完全冇症狀咧，我哋會一次過判生死嘅。如果冇症狀咧，我哋會再抽第2次。如果2次都係咁咧，咁就係糖尿病或者係前期糖尿病啦。嗱，糖尿病有咩併發症咧？其實可能大家都聽過好多。咁聽過好多嗰啲咧，我就唔講得太多啦。由上面至下面其實都會影響，因為佢係一個全身嘅影響嚟嘅。咁因為佢會影響血管同神經線，所以咧全部咧都可以唔夠血嘅。咁包括視網膜病變啦、白內障、青光眼係可以引致失明嘅。咁當然就係中風、心臟病啦，因為血管咧，因為呢啲咧都要好多氧氣咧先至可以供給佢哋嘅 function 嘅功能嘅。咁所以唔夠咧就會中風啦、心臟病啦。因為個腎亦都好需要血管啦，會腎會壞死，所以要洗腎啦。咁而腳咧，即係我哋遠啲嘅手啊腳咧，其實又係要好多，因為由心臟開始一路去到下面。咁神經線壞死咧，通常喺腳開始嘅。咁所以點解咧？確實有見過病人咧，隻腳好痛㗎，可以食好多藥咧，都未必可以醫治到。咁其實好辛苦，即係瞓覺都有影響啦。咁糖尿病嘅意思即係有時會啲血管唔好啦，甚至唔夠高血嘅話咧，佢就會壞死啦，真係會變黑色嘅喎呢個字。
有時黑索到咧，佢自己會跌出嚟嘅，好似有啲好似有啲驚。咁如果即係佢血管供應唔好，佢有個傷口有感染咧，咁可能就真係要接觸先得。